今日就嚟做幅圍牆嘅麻石啦，因為咧呢幅係以前嗰啲舊嘅用黃毛泥嚟砌噶，睇到啦。咁啊，有啲咧就係啲吻後啲英泥沙罅咧，咁就鬆咗出嚟啊，鬆咗啦啊，咁啊打翻佢凹落嚟。跟住咧就做翻英泥沙，挽翻罅，執翻靚仔佢。咧我哋呢度就先用翻英泥沙填開佢先，然後就咁樣啦。啊，中間呢度呢一幅咧就係執咗嘅，跟住咧地下呢度又係啦，咁呢邊。執完之後咧，咁就望落去同佢啲舊嘅就差唔多啦。